大家好，我係劉慧卿，歡迎大家嚟到民主黨呢個節目，仲唔知搞得幾耐㗎，即係盡力做啦。咁今日好高興啦，就有我哋主席阿羅健熙，羅健熙啊，真係好紅，你睇幾多記者喺度啊！咁咧我就同佢哋講咗，臨執笠比較多人關心。臨執笠多，喂有啲鋪頭執咗，啲鋪頭都係一樣，有啲執咗冇人知啊，去到咦點解冇咗？哎呀執咗啊！嗱我就叫佢哋要介紹下俾你識先得嘅。由呢邊開始，你邊度？我係共同社嘅 K 寶後邊嗰位小姐咧，影緊嘢嗰位01 Now 圈喎叫圈啊信報啊 K 寶呢位影相嗰位阿哥啊信報信報自由站嗰位後邊 SMB 東方日報獨媒南洋咩話？ SMB 哦又係日本讀賣新聞日本同埋好啦嗱咁你睇國際啊哇死火又話勾結外國勢力嘅真係乜都好啦嚇咁今日請阿希上嚟咧，其實佢仲話仲有咩講啊咁喎喂冇嘢講就冇咁多人嚟啊！你估佢哋大佬去老闆覺得佢冇嘢做啊？梗係有嘢講啦！我都話俾佢哋聽，我同你講完咧，佢哋可以問下你添嘅。咁啊，第一樣嘢問咧，就有個記者冇嚟到嘅，佢又懶惰，佢就叫我問你，佢有冇彎轉啊？咁樣，佢話即係突然間，喂，其實你哋唔使嚟啦，因為冇事啊，唔使解散啊。我相信有記者問過你㗎啦，係咪啊？我呢個問題反而冇人問過我。哦，咁啊好喎，嗱你叻仔啊，雖然你今日唔即係嚟，不過你叻仔，我第一條問題幫你問啦。係啦，有冇彎轉啊？我會咁樣形容嘅，即係咧，其實我哋由中委喺2月過咗成立三人小組啦，跟住到我哋開咗2次嗰啲會員討論會啦，跟住到我哋大概2個禮拜前，個人2個禮拜前，我哋開咗一個嘅會員大會啦。我諗我哋成個過程都係一路向住我哋最終係會解散呢個情況咧，係越行越近嘅。咁你話有冇彎轉咧？咁我覺得即係起碼喺我哋嘅心目中就係我哋中委做咗一個決定，亦都俾會員去做咗一個嘅再一次嘅授權之後咧，其實我哋相信呢一個係一個我哋都即將係要邁向嘅一個方向咯，即係除非有啲突然間唔知發生咗啲咩天崩地裂，突然間香港地震咁樣，咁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如果唔係嘅話，我就覺得好似都我哋起碼冇呢個咁嘅心態，即係我哋唔會話啊，即係有啲人啊，反而有啲人問我話，你哋係咪會唔會拖住慢慢做啊？會唔會點樣啊？其實我哋都唔會，即係講真，我相信咧，即係整體中委而言，我哋個心情即使呢樣嘢唔係我哋好想去發生嘅事都好，咁但係我哋做咗個決定嘅，咁我哋就做咗個決定啦。即係我哋唔會做咗個決定之後，我哋又慢慢拖下先，睇下之後會點樣。即係我覺得唔係一個咁嘅情況，我哋係做咗個決定，我哋覺得應該係要解散啦。咁然之後，我哋亦都向住呢個目標去做埋我哋餘下嘅一啲工作。咁我哋好老實就係可以快到嘅話，可以真係叫做更加順暢地去做到呢件事嘅，可能對我哋嚟講就更加合理添嘅。即係成件事我哋其實同我哋以往其實都一樣嘅，即係我哋以往做嘅事情都係我哋又唔好做決定，做咗決定嘅話咁就做埋佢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有冇彎轉呢個問題就係即係喺我有限嘅能力去預示嘅情況底下，我就覺得呢件事係唔係一個有彎轉嘅一件事嚟嘅。嗱，好彩又問咗一條未問過嘅，原來咁多記者見過你。咁嗱，啲記者陣都會再問，咁點解你要搞啊？亦都問嗰個就問咗好多㗎啦嚇。咁你都答咗好多次啦。咁係咪個事實就係？雖然你話頭先講好多好落力去搞，因為聽住有人聽住啊嘛。你係咪快啲搞啊？你唔好喺度拖住喎。咁其實咧就唔係民主黨自己願意搞嘅，係咪咁先？我覺得一路以嚟就係我哋其實你見到我哋點解？其實我之前就大概都講過，即係我哋點解喺12月嘅時間改選，我哋都仲係不停揾人去選中委。即係其實我哋今屆嘅中委係比上一屆再多咗一個人添，即係我哋有3個新嘅中委係加入咗，我哋有一啲中委係退出咗咁樣。咁但係我哋整體我哋個人數係多咗。點解會發生呢件事情？就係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可以頂嘅，我哋可以盡量做嘅都盡量繼續做啦。即係我覺得
即係即使其實就算12月之前，大家都明白個社會時勢，好多地方都未必可以發揮到好多。就算我哋去做一啲我成日形容係春秋二祭，即係例如財政預算案同埋呢一個嘅施政報告咁樣。即係唔係清明節嗰啲啊，唔係拜山嗰隻。係啦，咁就即係一年起碼一定會做2次大嘅，然之後再加埋一啲細嘅一啲我哋嘅記者會啊，我哋寫下文啊，我哋去做一啲嘅回應下一啲政府嘅政策等等。其實過去呢1-2年，我覺得整體個成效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即係我都唔係好特別覺得政府係有聽我哋嘅一啲意見。咁但係大家都覺得啊，咁都既然大家都喺度頂住啦，咁就繼續做埋佢啦咁樣，咁就12月都繼續做，咁就12月亦都繼續改選。咁但係去到之後有一啲嘅情況發生啦，咁就大家見到嗰個平衡係轉變咗，即係以往咧，其實即係我覺得。有一啲就係我哋講嘅英文就叫 push factor 同埋 pull factor 啦，即係有啲叫佢唔好做即係夾雜，叫你又俾人拱又俾人拉咁啊！係啦，拉住嗰啲咧就係我哋覺得好想繼續去做嘅一啲力量啦，一啲因素啦。然之後我哋有啲其他嘅因素就係會去令到我哋覺得唔好做啦。push factor 就係一啲乜嘢啦。咁本來即係大家咩都冇變底下咧，其實我諗嗰個兩個之間嘅平衡就係好穩定地，大家覺得咁咪捱住先啦，頂住先啦咁樣。亦都好老實就係你話我哋雖然唔係有錢咁，但係都捱下都唔係話捱唔到嘅咁樣。咁但係去到後尾我哋就發現啦，有啲情況有啲轉變，即係嗰個嘅個平衡已經有少少打破咗嘅時間。咁我哋就都係要覺得咁都係要焗住要去做呢個選擇啦。即係你問我哋嘅話，我自己或者咁樣，即係由2020年我第一次做主席去到而家咁樣，即係當時候其實已經個環境都唔係真係特別好㗎啦嘛。即係點解嗰陣都會去做？點解而家會停？咁我覺得係一個咁樣嘅，即係喺啲唔同嘅因素嘅平衡底下嘅一個轉變咯。係。你話頭先話你哋成日寫啲意見，你嘅預算案又好咩都好出嚟都冇乜人理，政府又唔理。哇！我聽到好似嗰次你哋有個預算，唔知邊個樣嘢啦，好多文字啊寫出嚟。哇！有張報紙全部登晒。不過冇提民主黨個名㗎，係咪有件咁事啊？我都有嘅，都有嘅，全部登晒，好似新聞稿咁喎。我自己覺得都冇問題啊！我覺得都梗係冇問題啦，大佬你寫啲嘢，所有人同你全版登晒，梗係冇問題啦。即係好理想，因為我嗰次應該係預算案嚟嘅，我記得係啦。咁我哋咁精彩啊！係啦，咁我哋預算案其實預算案都係一個幾奇怪、幾特別嘅一個情況嚟嘅，即係突然間我哋話約官員啦，咁我哋呢幾年約官員都唔睬我哋㗎啦，係咪？咁突然間無端端預算案嘅時候，佢有一個回覆就話我哋有一個即係一啲中層級嘅官員，即係唔係阿財爺或者一啲副財爺啊嗰啲，唔係嗰啲啦，即係啲中層嘅公務員咁係可以安排見我哋喎。我哋嗰下都覺得哇，咁神奇咁突然，因為咁但係後尾都係發現啊，原來都係冇啦，即係佢最後都係事忙，咁就冇辦法啦咁。咁但係我覺得整體而言就係喺嗰個我哋喺個社會上面一路去做一啲咁樣嘅倡議，我覺得仍然有好多市民係會去睇嘅，即係佢哋都覺得包括傳媒啦，傳媒都睇啦，即係都仍然覺得呢班人都係講翻啲香港人地道啲，覺得啱聽啲，覺得係合理啲嘅一啲做法説話，即係例如其實即係都係講翻預算案，即係反正佢都而家未過係咪？即係我哋繼續講緊嘅就係政府官員啦。行政會議啊、立法會啊等等，其實應該係要減薪㗎嘛，即係你凍薪係唔足夠㗎嘛，即係大家市民所受到嘅一般嘅影響，即係咪所有嘢都加㗎啦，係嘛？牛肉乾又加價而家係咪？咁然之後嗰啲醫療服務又話要重整個收費啦，咁然之後你又搞咗好多其他各式各樣嘅嗰啲福利上面或者一啲俾市民嘅津貼上面，你又減少啦，係咪？即係得啲學生嗰2500蚊津貼，一年2500蚊都冇埋啦。咁但係反而公務員嘅一啲福利啊，佢哋嘅一啲待遇啊，或者一啲問責官員啊，一啲政治上面有影響力嘅人，佢哋反而就好似話你都只係都係凍薪啫喎，都只係凍薪啫喎，即係咁大家會覺得喂，咁有乜理由你係不搞我？不能搞我哋，但係你自己又唔搞下咧，咁樣係咪？即係大家係會有個好強烈嘅呢種感覺。即係我真係好真心地覺得，喂，我係俾個意見，我覺得佢咁樣做係
即係對市民嘅觀感好差。即係我覺得對，即係一個政府，如果我哋要去行政上面個施政上面佢要順暢嘅話，你起碼就係你唔好令到啲人好唔條氣好唔順先啦，係咪？即係你有其他嗰啲政治嘢都唔講咁多啦，但係呢啲民生嘢，你小心啦係咪？有啲嘢叫軟對抗嚇，我費事佢突然間衝入嚟鬧鬼晒，咁啊真係大新聞、國際新聞啊，軟對抗喎嚇。喂嗱，頭先講到話你睇呢個情況，不如你講下你自身有啲嘢，因為你知道佢俾人拉咗噶嘛，亦都判咗無罪，但係政府就最中意係上訴，咁上訴咗之後咧，亦都無罪喎，但係咧政府係可以再上訴嘅。咁好似琴日咧，就係嗰個上訴嘅截止日期。咁你話俾傳媒聽，而家你咩身份啊？嗱，我嗰單案咧就係3月21日咧就喺上訴庭嗰度判啦。咁所以源於係咪2019啊？係啦。源於2019年幾時拉你啊？ 2019年啦，11月18啊。喺理工門口啊？喺理工外圍啦。範圍啦。外圍。拉你話你咩啊？佢係話我非法集結嘅。其實佢第一下拉我嘅時候係即係喺警署嘅時候，佢同我講暴動嘅。後尾就告嘅時候就告非法集結咁樣啦。係。咁幾時先審啊？哇！我真係即係耐到都唔記得啦。係真係唔記得。總之都係2020年第一次上庭啦咁樣。咁跟住去到22年底咧，咁就判啦，同埋審同埋判啦。咁去到政府再上訴咧，咁就去到啱啱即係底嗰陣時判咧，判佢冇罪嘅，個個都有，佢就冇。係啦，咁就去到啱上個月3月21號咧，咁就上訴庭就再判就係維持個原判啦，咁就係駁回政府嘅上訴。咁所以佢係應該有28日可以上訴，再上訴嘅。係啦，咁但係呢28日咧就應該過咗啦，咁樣咁所以咧前2日啦嚇。即係如果我嘅理解冇錯，即係如果我原來我理解錯，如果理解錯咗咁就冇辦法係。咁但係我理解冇錯咧，咁就應該係冇事㗎啦。嗰單案就應該係叫做了結咗嘅，係嘛？即係攞翻護照，攞翻啲錢，攞翻晒所有嘢啦，係咪啊？攞翻晒㗎啦，護照嗰啲全部都係咪準備上飛機去日本啊？都買晒機票㗎啦。未買啊！我一路個心態都係，我等晒呢28日完咗先，咁我先至安排啦，費事有啲咩轉變嘅時間令到自己唔開心，即係我係調整自己嘅期望，咁所以可能之後再擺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即係去個旅行都係會嘅，即係始終。梗係要啦！你咁多年都冇得。即係香港人，你睇下大家。200幾萬都去咗，你唔好爭在你啦。每次長假期都200幾200萬人唔喺香港離開，咁大家其實係好習慣去旅行嘅，咁所以即係呢個都係過去呢幾年一路做唔到，咁我都希望即係去個旅行先嘅係。嗱，你咧嗰陣時啲記者猛咁問你，喂，點解要咁搞啊？咁你啊，我冇得答你㗎啦，我唔會答你㗎。點啊？因為個政治環境啊定咩？咁而家個政治環境係點咧？係咪都係哇成日候住？喂，羅健熙搞成點啊？所以點解頭先佢一開波，我哋好落力㗎啦，已經唔係拖㗎。係咪有人喺度有啲環境喺度夾住你咧？我即係好多。應該咁樣講啦，即係其實一路以嚟，就算阿姐你訪問我嘅時候，之前嗰啲其實我一路講，咁過去一路以嚟都有人會同我哋接觸嘅，即係一路都係有。咁各式各樣咩都有啲啦。咁大家都會關心呢件事啦。即係其實你問我都合理嘅，即係我哋做咗個決定，咁即係。記者行家們又好關心，啲市民都會問咁。即係內地嗰啲又會好關心。我覺得大家各式各樣嘅人都會覺得，喂，你而家搞成點啊？你而家進度係點樣啊？你幾時會完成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正常，大家都會有嘅查詢。你有冇覺得好大壓力咧？我又冇覺得好大壓力嘅。咁但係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即係成個政治環境個判斷，即係如果你話我哋可以做嘅嘢。更加我會覺得我哋可以有個影響力仲喺度，仲大啲，比而家係高嘅，即係呢一個咁樣就係嗰個拉住我哋嘅因素就會強啲。咁可能喺個平衡上面會有啲唔同嘅想法啦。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就係成個環境就係
你做嘅嘢又好似實際上影響唔到好多嘢，但係另一方面又有一啲其他嘅事情又會有啲叫做 push factor 上面嘅事情，有啲影響到佢啊，你影唔到其他嘢影響到佢，所以佢咪叫你接埋咯。我唔知啊，係啊，即係係啊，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即係都仍然好抱歉，就係我而家都未必可以答到好多啦，係啊，或者同阿姐你喺其他嘅訪問有啲講就係喂有啲位你都講唔到好多係咪咁，所以即係而家都暫時係一個咁樣嘅狀態，睇下即係之後有冇機會可以再講多啲啦。有啲人咧就同我講，佢話邊個同你哋講啫？問佢邊個啊嘛？咩名？喺邊個省嚟嘅？邊個機構？呢啲嘢講唔到噶嘛，係咪啊？你點可以喂你喺邊個機構嘅先？你係咪北京嘅先？你廣東係咩？有冇得搞咧？呢啲我實佢哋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覺得其實咧係有不同意見嘅。佢話你唔好聽錯咗某啲人，其實某啲咧係覺得冇咁搞嘅。咁點搞咧？搞到咁鬼複雜。我覺得就好難去逐個搞㗎啦，即係你我覺得成個問題翻去最後就係究竟我哋認為我哋而家嗰個嘅狀態係一個點嘅狀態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就算喺過年之前嗰啲時間，即係我哋改選前後嗰啲時間，其實一路都係有啲人去騷擾我哋啲中委啦，即係恐嚇嗰啲人。係啦，即係我唔敢講係咪叫恐嚇啦，即係講到恐嚇，但係我哋又冇特別係啊犯法。係即係係啊，咁但係係一種騷擾啦，即係去有啲信啊，有啲email 啊，有啲 WhatsApp 啊，記協有啲人都係咁就又會騷擾到你屋企人，又會騷擾到你公司，又會騷擾到你本人咁等等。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嗰個嘅。即係呢啲咁嘅事情一路發生嘅時間咧，其實都係有各式各樣嘅影響嘅。即係咁，所以大家都會即係覺得唔開心啦。係啊，即係大家都會覺得話咁，我都係想香港好啫。我繼續覺得我繼續講翻啲對香港好嘅説話啫。點解要騷擾我嘅屋企人咧？係咪？係咯。即係點解要去進行一啲咁嘅行為咧？即使我哋唔知嗰個係邊一個。咁但係即係正常嘅人，你都會估咁一定唔係我羅健熙再騷擾其他中委噶嘛，係咪？咁一定係有其他一啲唔想我哋存在嘅人喺度去做一啲事情啦。咁係希望叫做阻嚇你，等你哋班人唔好選中委咁樣。我覺得嗰陣嗰個即係所以就算老實講，大陸啲嘢你都冇辦法知。即係就算可能佢哋係有不同睇法，有啲。即係都唔輪到我哋去分析咗。我分析唔到冇事啦，原來我唔使聽你講啊，我哋照樣玩啦咁樣，即係搞唔到嘅。我覺得分析唔到咁多。我要答下嗰個人啊。我覺得分析唔到咁多嘅，即係我哋只能夠就係就住我哋自己所睇到嘅各種唔同嘅形勢啦，聽到嘅唔同嘅聲音啦，然之後判斷一下自己我哋每一個人可以承受到嘅一啲壓力有幾大啦。亦都可以去即係大家承受到嘅一啲風險有幾高，所以我覺得係透過呢啲嘢去判斷。即係當然大家會覺得嗰個時勢上面好似冇乜同之前唔同啦，即係都係唔係咁特別好嘅。咁但係都好似都好穩定地喺嗰個唔係咁好嘅水平，咁好似冇乜轉變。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喺中委裏邊嗰個判斷就係覺得我哋見到有啲嘅唔同嘅事情。唔同嘅聲音聽到啦，咁我哋咪會有一啲唔同嘅做法咯。咁啊係咯，尤其是我哋喺香港啊嘛，因為有啲人咧就唔喺香港嘅，佢可能係我哋黨或者已經唔係黨，咁啊喺度又知又咗，咁佢問我喎，我話喂，我而家係風高浪急，一言就難盡，你梗係做得叻過我噶啦，你咪做咯，係咪啊？咁我都話我哋仲有好幾個喺裏邊啊。有啲可能佢好耐添啊！喂，咁實在講起裏邊，咁點搞咧？如果我哋成日都會有人去探佢啦，你都去，我都去啦。咁我哋第日如果冇咗民主黨，咁點搞佢哋裏邊？都冇乜大分別嘅，即係我哋而家其實主要係有幾位佢哋之前嘅喺地區裏邊嘅
黨友啦，咁就去幫手統籌一啲事情咁樣。咁我哋都問過嗰幾個黨友，咁大家都覺得啊，咁我哋繼續做啦，即係就算個黨唔喺度咁樣，咁但係同佢哋嘅關係係冇變嘅嘛，即係都仍然係朋友，甚至可能係師傅咁樣，或者係大家拍檔咁多年。咁所以呢啲基本都一定係會繼續去做好啦。咁即係如無意外咁，大家之前一路都有計過下啲數咁。我哋都有2個黨友，可能下年年中咁都應該，你數埋佢哋之前又有一啲又有其他案件計埋，咁其實可能下年年中出到嚟啦。咁係啊，你唔使咁隱晦，一個叫胡志偉，應該係6月尾，希望啦。認罪嗰2個啦，係啊。一個尹兆堅就應該遲佢6、7、8日到啦，就2個都出啦，出年年中。咁啊，希望係冇乜大嘅事情，咁就順利地可以即係佢哋搞掂咗，咁就少咗啲擔憂咁樣。咁但係阿碧雲同阿挺咁都好，咁我哋都一路即係我哋啲黨友都一路話，咁我哋繼續一路 support 住啦，一路支持住啦，即係要安排探監又好，或者要去做其他相關嘅一啲安排都好，咁我哋都係可以即係有人會一路照顧住，係一路幫手安排住咯。你頭先又話民主黨講啲嘢咧，都有啲市民都認同嘅，有啲報紙又同你登出嚟添啦。喂，咁但係如果民主黨唔喺度，咁會唔會繼續講嘢咧？個別人嗱，我預計自己就會嘅，係啊，即係我唔知其他黨友係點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只要我仍然有空間可以講下嘢嘅話咧，咁即係例如我而家耐唔中都會喺報紙寫下文咁樣，咁我覺得都即係如果我嗰個空間仍然喺度，即係佢唔會話啊你唔係民主黨啦，所以我哋就唔會登你啦咁樣。咁我作為一個普通市民，或者作為一個喺呢一行裏邊觀察咗咁多年嘅人，咁有啲嘢我覺得仍然係可以寫嘅，仍然可以講嘅，咁我咪繼續講咯。或者如果就算嗰間媒體佢話唔得啦，咁我會唔會有其他媒體都會仍然覺得想報咧咁樣？咁到時候再算啦。但係我覺得即係起碼我自己就會想，即係仍然都繼續有啲聲，有啲講法，即係同香港人係應該接近啲。我成日會覺得對我嚟講最困難或者最唔開心嗰樣嘢係咩？就係你見到好似大家公開嘅一啲有位置嘅人啦，應該即係喺而家仍然有政治嘅能量嘅人，佢哋公開講嘅嘢好似都係同香港人係有啲唔係好貼近，即係大家都會覺得點解唔可以講啲大家合理啲，覺得好似同我哋日常嘅理解接近啲嘅嘢嘅咧？快啲㗎啦，得唔得？係啦，點解唔可以係咁樣嘅咧？點解大家好似每一次都要由八股文開始講起咁樣？即係大家嗰個感覺係，我覺得大家係覺得有啲無癮，而我覺得香港係唔應該係咁樣。即係我覺得香港係應該大家市民係願意去投入去參與，亦都有空間去參與。咁然之後個社會先至一路會進步，先至一路有唔同嘅改善嘅嘛。咁但係而家個情況，我就覺得大家好似都，你話佢唔敢講，我又覺得未必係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大家講完之後覺得好冇癮，咁講完之後好似冇人理冇人睬，係啊，即係所有嘢講完之後好似射咗落海咁樣，咩都冇咁樣。咁大家就會覺得好似個心情未必好好咁，然之後講下冇癮啦，大家即係個無力感越嚟越強，咁就越嚟越唔想講，咁個社會咪越嚟越少聲音，越嚟越少人去嘗試令個社會政策有啲改善咯。咁呢件事係唔好嘅事嚟㗎嘛，對我嚟講係。我哋前幾晚咪一齊食飯嘅，同埋朋友咁食完飯行出嚟啦，個侍應又兄姐，我最中意睇電視睇到你鬧人㗎啦。我話有冇得鬧啊？而家鬧阿希就有得鬧。喂，咁會唔會走啊？希？我唔會啊，我係啊，即係我一路好多人都同我講嘅，即係你嗰單嘢如果冇事，你快啲攞翻護照走啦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就從來都冇諗住要移民嗰啲咁嘅嘢嘅。我自己一路都覺得我喺香港大，亦都係喺香港呢個環境去孕育咗我呢個人。咁所以對我嚟講就係呢個地方，即係如果唔係即係有啲咩
我必須要離開嘅因素嘅話，咁我都唔覺得我會走咯。即係咁 OK 冇咗民主黨咁即係我亦都可能喺政治上面唔會再有參與。咁但係喺個社會裏邊都仍然有好多唔同嘅事情係可以做，可以發生。你可以照顧下其他身邊嘅人，可以參與下一啲唔同嘅活動，即係你做下環保嘢，你做下社區嘢嗰啲，咁你都可以繼續照做。咁我覺得我自己個想法就係由我大學畢業從政到而家咁都一路都冇變嘅，就係我覺得我係喺呢個環境底下孕育我，咁所以我一定要繼續去回歸翻呢一個地方。有啲人話冇民主黨冇佢啊嘛，你都係咁講啦，係咪啊？都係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我一個黨嘅擁躉啊，忠實擁躉啊！我一個黨嘅成長裏邊咧，即係都叫做幾順利嘅。即係講真，即係由我即係雖然我第一次參選輸咗啦。咁但係到後尾一路去做區議員啦，做副主席啊，做創意媒體部啊，到後尾做主席啊等等，其實我諗個黨都係俾咗好多機會，同埋俾咗好多好欣賞你啦，係咪啊？俾咗好多發揮空間我，咁所以即使個黨唔喺度都好，咁我覺得可以繼續回歸俾香港。嗱，而家俾你發揮下啦，因為咧明知我係有個訪問。佢明報啊登個嘢出嚟鬧我哋啊民建聯嘅，就話我哋從來唔道歉喎。嗱，你解釋下啦嚇，要道咩歉咧？你話想唔想道歉啊？咁多記者喺度，我唔即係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咧，即係好奇怪。即係我覺得唔知點解就係有啲其他政黨唔知點解特別關心我哋，即係喂阿葉劉話我哋窮途末路添啦。係啊，即係但係我覺得。其實我上次喺我哋有個記招嘅時間啦，咁有記者都問喂，咁其他人有啲話你點樣自取滅亡定乜鬼嘢，類似嗰啲咁嘅嘢啦。係咯。咁我個心態就係即係一嚟，其實我覺得佢講啲咩一啲對我都唔重要嘅，即係特別係我哋都諗住解散嘅時候，佢同我講啲咩更加唔重要。唔係啊，佢即係意思話嗱，你想唔解散都有條路俾你行嘅。係啦，咁但係我哋冇人傾過行嗰條路。冇人傾過行嗰條路，但係我覺得即係都係即係叫臨別啦，我哋即係可能都未必係最後一次，但係即係叫臨別啦，我覺得。佢哋要去諗嘅唔係啊，我哋點樣幫我哋去諗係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好啲？我覺得佢應該幫自己諗下有啲咩可以做好啲多啲。即係佢我哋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而家就係台面佢哋嗰班人就係佢哋會去參與選舉啦，佢哋就係掌握住一啲政治權力嘅人啦。即係做官員又好，去做政黨又好，喺立法會又好，行政會議又好，都係呢班人啦。咁都未必嘅，有啲冇得搞嘅，你都知道。所以佢哋有啲都騰騰震㗎，你唔好以為佢哋實掂啊。可能都要換啲人啦，但係佢哋嗰個團體上面都唔會係有啲咩新嘅團體，都係嗰啲人嘅時間。即係我覺得佢哋應該諗下，即係就算民主黨冇咗啦，咁或者民主派整體而言大家都冇咗啦，咁佢哋係咪可以攞到以往民主黨、民主派我哋一啲選民嘅一啲支持咧？佢哋係咪可以因為我哋民主黨唔存在，佢哋就將嗰啲支持可以變成自己嘅支持咧？即係我覺得佢哋應該要諗呢個方向，要諗啲地方就係，如果唔得嘅話，咁究竟爭咗啲咩咧？究竟我哋一啲過去民主派嘅支持者，佢哋係即係崇尚啲乜嘢？崇尚啲咩價值？崇尚啲咩嘅態度，而令到佢哋唔願意支持而家存在嘅團體咧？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哋應該要諗呢啲嘅問題啦。即係喺度成日話，即係你對香港未來嘅管治，咁你係咪就從此無視呢一班？你唔好話多，我當唔好話60%啦，50%下好未？嗱，佢哋咧就好赤嘅，因為上次選舉咧就投票率的30%，就赤到不得了嘅。咁所以阿希都俾條橋你啦，你唔使話整個咩電腦又喺度點樣點票啊，先有路。你走去啲市民多啲，你咪多人去投票，未必投晒俾你，最少投票率啊都會高啲啦，係咪啊？喂嗱，最後問你啦，有啲人就話係咪一定要立法會選舉之前搞掂啊？我鬼知咩？嗱，嗰個唔知係唔係啦，但係咪唔會選㗎啦？我哋個別都唔會去參選㗎，你覺得？
我哋個黨就一定唔會啦，即係冇你去佢都唔俾你啦。但係個別得唔得啦？你頭先話個別照講嘢嘅喎，乜都得嘅喎。我就冇問過其他人嘅，咁但係我就一定你覺得你就唔會我就一參選啊？定唔會啦，即係點解嗱？點解你可以去繼續講嘢？點解你唔去參選咧？個別，我羅健熙獨立候選人，我覺得即係佢會唔俾你參係咪？我唔知啊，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而言咧，即係可能對我嚟講就係選舉呢條路，我覺得我已經行夠啦，係即係。哇！你冇咁快講嘢啦，大佬咁後生幾多歲啊？我40歲啦。 40歲你撞鬼你咩？我轉立法會第一交飛你再嚟多次，我就唔會嚟。40歲就話行夠，你唔好講咗啲嘢，第日啲人追住你。羅健熙，你嗰日唔係話行夠嘅，你又有出嚟選？我相信呢個發生嘅機會會細啲嘅。大家記住晒啦嚇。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咁如果而家喺冇一個黨嘅情況底下，咁要我再參選，單丁咧就唔制啦。我覺得我都唔覺得係一件合理嘅事咯，我自己。合理。即係無端端點解會變咗一個獨立候選人？即係大家係好奇怪。係有端端嘅。咁所以我自己一定唔會啦。咁但係我就冇問過其他人，但我相信大家都佢哋都唔會啦。即係如果要參選嘅話，就可能喺區議會上一次我哋都唔係得6個人，可能係有16個人啦，係咪？咁但係即係上次我哋最後得6個人，咁其實整體而言，大家都係見到啊，好似我哋就算參選到就算我哋真係當選到都好，可以做嘅嘢都實在係比較少嘅時間，可能大家嗰個意欲會細啲咯。其實就仲有好多嘢問佢噶，大家頭先都講過，就唔會係最後一次，我亦都夠鐘，咁所以就暫時多謝你先係，多謝晒啊，多謝晒，拜拜。嗱，頭先入嚟嗰位小姐，你邊度嘅？信報啊，哇！你真係好早嚟喎。好，有冇問題？冇，我哋就收工㗎啦嚇。有就舉手。有冇問題？係呢位邊度㗎？你係 K 寶誒講。啱啱真係講到中，即係選舉前後嗰個中位咧，可能有啲被騷擾嘅情況，即係會唔會講多少少，或者即係點樣影響到佢哋嗰個判斷？我諗我哋當時候咧，即係其實都唔係淨係選舉前後，我哋應該喺上年年中左右咧，其實開始有一啲嘅大家屋企會收信啦，即係一啲匿名嘅信件啦，咁就唔知佢係咩人嚟嘅，咁就同你講話啊，你哋即係一開始嘅時候，佢純粹有啲剪報嗰啲咁嘅嘢嚟嘅啫，即係將一啲你知邊張報紙啦？將一啲剪報咁就講你民主黨係點樣即係總之都係啲反中亂港啊類似嗰啲咁嘅嘢啦，係啊，咁有啲剪報啊，然之後就喺民主黨嗰個網站上面編咗我哋嗰啲中委名單，然之後 highlight 咗我哋個名啊咁之類嗰啲咁嘅嘢，第一次就係一啲咁嘅嘢，咁大家都騷擾啦，唔好理佢啦咁樣，咁就冇特別去理會過啦。咁跟住後尾慢慢一路即係我哋冇理之後啦，其實係繼續有一啲內唔中都繼續有啲信啦，都係類似咁嘅嘢啦。然之後可能再寫多兩句就好關心你啊，你嘅情況係點樣啊？你屋企人嘅情況又點樣啊？都幾。佢對我哋嘅了解都幾深嘅，係啊，即係佢不論係佢信件嘅內容又好，或者佢發放嘅人都好咧，即係例如一啲係我哋根本即係例如我哋某個中委佢嘅家人咁，我都唔會識佢嘅，佢反而識嘅，係啊，又有埋地址添啊，甚至我連佢個咁嘅家人我都唔知嘅咁樣嗰啲咧，即係大家唔會好查家宅咁樣，但係佢就了解得非常之深入，然之後就將嗰啲嘢就 send 俾啲屋企人啊，然之後又可能同你啲公司啲老闆講話，你呢個人反中亂港啊，唔好你請佢就冇運行啊，類似即係之類咁嘅嘢。其實我覺得同之前記協嗰個情況係有啲類似嘅，即係我哋即係唯一冇嘅可能就係一啲人身安全嘅威脅咁樣啦，係即係我哋就冇收過嘅呢一方面就真係咁，但係即係嗰種對於我哋嘅關心啊，或者對於我哋家人嘅關心啊，對於我哋家人對於我哋嘅態度嘅關心啊等等咧，即係都係幾多啦，而且係幾密啦嗰陣。咁所以我諗個影響就係大家都始終
即係喺香港從政過去，大家都係覺得啲嘢自己就自己啦。即係我阿哥、我家姐、我阿媽、我阿爸、我細佬嗰啲，或者我即係呢啲咁嘅嘢，其實係唔應該受到影響。即係亦都老實就係究竟佢哋嘅政治立場係點樣，其實都未必知啦，係咪？即係一個屋企，大家政治立場都未必同。咁你同佢講，喂，你叫你嗰個屋企人唔好再搞政治啦，咁樣之類嗰啲咁嘅嘢，其實係大家覺得係唔應該發生，好無謂。咁但係而家牽連到嘅時間，咁大家都會多咗啲擔心咯，我會咁講咯，係。好，仲有問題？呢位邊度？ SCMP 嘅。南華早報。咁其實都想問一問，因為你頭先都有提過話，即係按個 run up 去呢個 disband 呢個決定，咁其實你就見到即係有啲factor 咧，即係你講 push pull factor 有啲因素係有改變咁樣樣，咁會唔會可以 elaborate 少少 exactly 係啲咩因素？仲有會唔會話可能有個頭緒其實係啲咩會 cause 呢樣嘢？仲有其實第二條問題冇啦，咪答咗呢條先啦。呢個就係同之前嘅答案差唔多，就係我諗我可以講嘅就大概係咁多啦，即係未必可以講到好仔細，但係即係我諗我哋去衡量呢啲 push factor 或者 pull factor 嘅時間，其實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咯，即係喺我哋整體覺得其他情況冇乜點變嘅情況底下。但係有一啲額外嘅因素加咗入嚟，咁我哋有多咗啲考慮，多啲衡量，咁我覺得我先能夠達到呢一度，係。下一條先陣翻嚟俾你，仲有冇邊個想問問題？係後邊信報啊，係咪啊？因為想問埋興，就因為即係啱啱阿希就講到，即係可能如果民主黨到咗之後，其實都即係會繼續做下啲即係社區嘅工作。其實想問下興姐，即係可能嚟緊，其實會唔會都繼續開台，或者話其實係會有其他方法去表達聲音，或者話可能都會暫停一陣咧？唔該。唔係我就唔停嘅，因為日日都有，即係雖然你哋就少訪問我啦，因為你哋有啲話俾我聽，你老闆叫你唔好訪問我啊嘛，本地啊，咁外國嗰啲我係照做嘅。咁呢個台呢度未做之前咧，我就同嗰個叫做議會內外啊，喺亞匯 TV 嗰度有做，而家有陣時都做嘅。咁如果之後佢叫翻我翻去做，亦都冇問題嘅。咁呢個人哋都問過，咁我冇可能做啦。你都冇咗民主黨，咁你點去 DP 咧？即係我就唔停，即係唔會停。即係好似頭先阿希講咯，咁個人咪照講咯。咁當然如果要拉就拉啦，係咪啊？好，仲有問題？係你有問過，有冇邊個未問過嘅？冇就翻民主黨先，咪南華早報先。咁其實都想問一問，咁有冇話可能即係做咗呢個 disband 呢個決定，咁有冇話可能即係都持續收到可能嚟自中央啊，或者可能即係北京嗰啲信息咁樣樣？仲有都想再問到。喂，問咗呢句先，有冇繼續收到？唔係我都係嗰句啦，即係正如大家都好關心我哋一樣。咁我自己覺得唔同嘅人去關心我哋呢件事，其實我覺得你問我就好正常咯。即係就算係你話係一啲中間人又好，你話係一啲嘅本地嘅一啲建制派嗰啲，其實即係都仲有啲朋友噶嘛。即係大家都會問，喂，點解會咁嘅？喂，咁你咁之後點搞啊？咁我覺得呢樣嘢大家都係會關心，即係覺得啊，你哋有一個咁嘅轉變，又或者咁樣講，民主黨喺香港嘅存在或者不再存在，咁我諗對喺政圈嘅人嚟講，其實都係一件大事咧。我諗對市民嚟講，即係雖然大家而家對於政治個投入感係細咗，咁但係我覺得對於市民嚟講，可能都係一件中挺重要嘅事，即係未必好重要。即係大家亦都可能覺得咁，你都預咗，總係可能有呢一日㗎啦。即係我覺得市民係有好多係咁樣，即係我自己接觸到一啲，就算我啲最親近嘅街坊，即係喺南區地區裏邊啲街坊，即係大家都唔係咁㗎啦，預咗㗎啦，遲咗一日係你哋㗎啦。即係有好多人都係咁樣同我講嘅。即係雖然我唔知佢係諗住安慰我哋咩，但係我相信呢一個其實可能都係大家市民有嘅一個感覺。但係對於政圈嘅人，對於民主黨是否繼續存在，我諗對大家嚟講都係一件大事。咁所以有一啲咁樣嘅會有人問啊，你個進展你搞成點？點解會咁樣搞？咁我覺得呢樣嘢我自己又真係覺得又唔係一啲咩好大
好大嘅 issue 嚟嘅，即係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你咁講又俾人鬧，大事添喎。唔係你有冇喺搞錯啊政圈裏邊係大事嚟嘅，係。誒有線。想問多少少即係關於民主黨解散個時間表同埋即係嗰個清盤嗰個話而家個進度係點樣？嗱，我覺得都借呢個機會同大家都講多次，因為我覺得清盤呢個程序好似大家唔同嘅媒體報出嚟，好似大家都有少少差異咁樣。咁但係我諗我哋而家，例如啱啱我哋嗰個會員大會，咁就係一個我哋希望攞到會員嘅進一步嘅授權啦，即係去繼續去處理我哋嘅解散嘅事情啦。咁我哋嚟緊，咁我哋就會去就住我哋嘅一啲行政啊、財務上啊等等嘅事情，因為我哋去做一啲即係我哋需要去做嘅一啲手續程序啦，並且去將我哋一啲嘅有啲唔同嘅數啊，要找數又好，要處理嘅嘢都好啦。咁我哋就盡量會處理晒先。咁如果唔夠嘅話，咁我哋亦都要去賣樓啦。咁我自己預計即係喺嚟緊可能即應該咁樣講啦。我自己主觀地希望咧，就係可能係喺嚟緊幾個月裏邊，我哋就可以即係做好晒呢啲咁嘅步驟，然之後就去啟動咗喺法律上面嘅一個解散嘅清盤嘅程序，就係我哋開一次會員大會，並且委任咗清盤人，咁就去處理我哋嘅清盤嘅工作。咁清盤人佢要搞幾耐，我諗呢個我哋就真係冇辦法知道啦。咁但係我哋希望都係我自己主觀地希望就係可以都快快手手搞埋佢啦，即係做咗決定就快啲做咗佢，即係唔會想去抌，唔會想特別再拖。即係其實講真，對於中委嚟講，我哋既然做咗個決定嘅話，其實大家都唔想係變成一個好漫長嘅大家一路繼續要開住好多會，然之後去處理，即係可以做到嘅時間，我哋都希望可以盡量可以用一個迅速嘅方法，但係又同一時間係符合程序嘅方法去做到我哋呢一個嘅工作咯。阿副主席咧，莫建成嗰次就講咗話可以整到出年，有啲人成個跳起嘅，咁你都冇跳起，你又冇更正佢嚇。唔係，因為嗰個我理解佢嗰個講法咧，就係佢係講清盤人接手埋之後。跟住然之後就過埋晒清盤人嗰個所有嘅程序，咁然之後就去到民主黨正式喺呢個公司嗰個註冊處嗰度去取名。即係我理解佢講緊嗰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嗰個程序嚟嘅，即係可能會遲啲咁樣。咁所以即係同我頭先講嘅就冇衝突嘅。即係我覺得我哋前段呢啲咧，我哋自己做嗰啲咧，我相信我希望可以盡快。可能幾個月裏邊已經完成咗，咁但係究竟清盤人要搞幾耐，我哋就真係。但係個解散開會投票同清盤人做完嘅嘢有冇關係㗎？關聯㗎？就係我哋去咗做嗰個投票先，投咗票，咁然之後清盤人先至會佢先進場去搞，係啦，咁所以佢搞幾耐都唔緊要啦，因為佢搞來搞去你都解散咗啦，係咪？係啦，即係佢個清盤人嘅工作就係要將所有嘢歸零啊嘛，即係你嘅資產啊、負債啊、各式各樣嘅所有嘢，總之所有嘢歸零。咁但係佢要搞幾耐，我哋你都唔理佢啦，你都解散咗咯，係咯。係我哋就唔理，因為清盤人進場嗰一刻咧，其實我哋中委嗰個嘅所有嘅權力咧，都係已經去晒清盤人身上㗎啦。咁所以我自己一路嘅理解就係去到我哋通過咗個會員大會之後咧，中委基本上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嗰個所有我哋可以做嘅事情，甚至去到最後之後，佢清盤人係需要去再嘗試開一啲會員大會去通知大家清盤嘅一啲進展啊，或者佢已經搞完啦，要報告翻咁樣。咁嗰啲都唔會再係我哋 call 會㗎啦，都唔再係中委 call，係個清盤人 call。咁所以我理解就係我哋做完嗰個會員大會之後咧，我哋就完成我哋嘅任務㗎啦。好，喂，藍組係咪仲有個問題啊？都想問一問，即係嚟緊去到即係 disbandment 嗰刻，或者即係會唔會有啲咩future 嘅計劃啊？或者即係聽咗嘅嘢，其實我都想再補問多少少講嗰個 disbandment 呢樣嘢，有冇話可能即係嗰個？剩餘嗰啲 asset 啊、資產嗰啲想，即係有冇諗頭想點樣去處理？我哋嗰個做法都係
即係我哋要跟我哋會章啦。即係如果我哋搞晒所有嘢，我哋清晒所有嘅財務上面，即係嘅一啲負係咪叫咩？唔係叫負擔啊！即係一啲我哋財務上嘅責任啦，係。即係我哋去做晒呢啲嘢之後，而我相信係會有錢剩嘅，係。咁嗰啲錢我哋一定係需要去捐出去啦。我哋就唔會可以自己分啦。即係呢個都講咗幾次啦。咁究竟捐去邊咧？咁我哋而家都仲喺度睇緊嘅。即係一嚟，我覺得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嘅就係可以捐到去一啲我哋覺得佢哋都仍然喺香港做緊一啲工作嘅人啦。即係佢哋可能嗰啲嘢好唔政治，因為完全唔政治都未定嘅。即係可能佢去做我唔知啊。即係隨口噏，可能佢做環保，可能佢做動物權益，可能佢做一啲基層嘅權益咁樣。咁我覺得我哋都希望即係如果我哋有啲錢剩嘅時間，咁都即係將嗰啲資源可以俾到一啲即係有需要喺呢啲部分又努力緊嘅團體。即係嗰啲，我覺得對於香港嘅基層市民或者對於香港整體社會，其實都係一個即係佢哋做一啲有益嘅事啦。咁但係當然即係佢哋收唔收，佢哋會唔會反而唔係好想我哋捐俾佢？咁就後話啦。即係我哋之後再睇啦。咁但係我哋希望即係如果純粹咧我哋去揾一個慈善團體咁一個大機構咁，然之後捐咁樣，咁反而我覺得未必可以真係好落到地去幫到晒我哋覺得應該仍然要幫嘅一啲人同埋一啲事情。咁但係到時候再仔細再睇下嗰個安排啦。咁你話嚟緊呢幾個月仲有冇啲咩計劃咁樣？其實就冇乜好具體嘅計劃嘅，但係食下飯啦，睇下得唔得？有人問緊我㗎，睇下今次俾唔俾食啦？最多咪擺10幾20位嚇。你問下先啊，俾唔俾食啊？算啦，唔好答啦。有冇其他問題？係。共同社嘅，咁就上次特別會員大會都即係有啲黨友就投咗反對票啦。咁即係你哋而家都即係向住解散嘅方向進發啦。咁點樣即係處理呢啲反對聲音，或者有冇做啲咩特別嘅溝通？嗱，我哋一嚟咧嗰個係一個暗票啦。咁所以我哋其實唔知道投落去嘅人係咩人嚟嘅。咁但係當然我哋個別可能有啲平時日常嘅接觸，咁佢哋有一啲有表達過嘅，咁我哋會知道。咁但係我覺得喺一個政黨入邊，喺一個社會入邊，其實有唔同嘅聲音係好合理嘅事。即係如果我哋所有嘢，其實你問我去到90%幾咁，其實我都覺得話即係都我形容就係大家黨友對於我哋嘅理解好非常之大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社會其實有唔同嘅聲音，其實好特別，唔特別，即係好正常、好合理。即係特別可能係喺個政黨入邊，大家有唔同嘅聲音，大家就住一啲事情，特別係咁重要嘅事，大家有唔同嘅聲音，其實係正常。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可以做嘅就係繼續去嘗試話俾佢知點解我哋有咁嘅決定啦，點解我哋會傾向有一個咁嘅取態啦。咁最後佢唔接受，或者佢覺得我唔同意，可能去到之後嗰次會員大會佢都要投反對票咁。咁我哋亦都即我覺得呢樣嘢我唔覺得我哋要特別去處理啲咩，係啊，即係呢樣嘢係咁發生就咁樣發生咯。即係人係有唔同意見，佢有就住佢嘅唔同嘅意見，佢可以有佢嘅方式去表達，佢亦都有佢嘅權利去表達，佢可以即係按住佢嘅需要去投啲咩票，甚至乎佢可能再嘗試說服多啲人去同佢一齊都未定咁係佢嘅權利嚟㗎嘛。咁我覺得呢樣嘢就我哋只能夠尊重。仲有冇其他問題 ？OK， 咁多謝晒大家。信寶，你使唔使影幅相啊？你頭先咁影咗啦嚇，好多謝你嚇。